Hello，我而家同大家分享下我做茶葉蛋嘅方法嚇。佢嘅有新鮮蛋啦，同埋酒啦，老抽啦、鹽啦、家常爐啦，呢個甘草，同埋咧八角、桂皮、花椒，呢個係茶葉，陳年茶葉啊！呢啲茶葉咧，我哋屋企珍藏嚟㗎。桂皮咧，佢有驅散體內嘅寒氣嘅，改善寒性體質。八角咧，對嗰個消化不良啦，對嗰啲胃脹啊有一定嘅幫助嘅。花椒咧，佢有止痛止癢、溫中散寒嘅，又可以抗菌喎、驅蟲嘅喎。好多老人家咧用呢啲花椒咧，用嚟做枕頭，攞嚟做枕頭㗎。大家不妨按照我呢個方法去做茶葉蛋啦。呢啲呢，我就有做好嘅茶葉蛋，咁啊俾大家睇下。做好嘅色呢，就係咁咯，有鹵水包啦、八角啦、茶葉啦，做好就咁樣咯。起到呢，落咁多配料呢，起到佢色香味俱全，同埋幫助消化、驅散嗰個寒氣㗎。大家不妨用呢個方法，自己喺屋企煲一煲茶葉蛋試下㗎。